大家好，又嚟到呢度啦。咁我就會揸呢個 S52嘅，不過我就唔係揸呢架環球車，呢架係啊，呢架舊車嚟㗎。咁呢個就做咗嘉賓車嚟彈架 S52嘅，成班都講咁講嘅。就頭先點解啲 S52嘅5字咧一定要突出嚟？呢個咧就等成班嘅自己突咯。妹妹入唔入嚟啊？哦，妹妹唔入嚟。因為上次講嗰個出嗰個阿妹妹啊，佢今日唔入嚟。OK，咁就開始先。點解會有個 S52咁複雜？不如佢淨係呢度淨係寫 U-turn 就 OK 啦。點解要咁寫？呢度之前咧用嘅 City Flyer 嚟揸過嚟呢度，不過咧就冇拍相，不過就冇錄上 YouTube 啦。之後可能會俾翻個相嚟睇，喺嗰個貼文嗰度。係啊，例如咁咯。我嘅車，我咧嗰陣時咧就係咁樣嘅。我嘅車咁樣停咗落嚟，撳個 P 掣，之後喺呢度影張相，然之後再開車。但嗰陣時我撞到呢啲即係我咧影完呢架飛機之後咧，就唔小心咧撞到呢啲石仔咯。咁就都點講咧？冇得開車，4個字。點解呢啲飛機唔喐？有冇講？睇先。點解12A 會喺呢邊？12A 唔係應該行單程會影咩嘅咩？唔係會影咩？好似淨係得2架。幾時有下一個站啊？我試下兜個圈先。我有啲悶。即係 S52要揸咁耐先到下一個巴士站。
咁就好啲。有啦。應該呢個職員應該會如果冇記錯嘅話，呢個咧都應該可能喺個 New Telltale Shop 嗰度咧出現過嘅，九巴嗰款都係嘅。咁咧應該呢啲機制咧係可以撳嘅，因為之前咧係咁樣嘅。而家呢個 Coolant 嗰個咧係冇出現嘅，我可以穿過去嘅。但係咧我嗰個咧就一定要咧有啲人撳呢個掣先得嘅，咁所以都應該可以。好啱咗。我喺8月3日搞掂。總之咁諗，每個站都有人有上，都有上有落。撳唔到啊！呢條掣，同之前嗰個 Young Man 嗰個事故一樣。係咩？呢個又去邊度？即係嗰個呢個牌啊！呢個牌寫喺邊？講錯咗。似乎我哋係要兜個圈。睇呢個講咗 U-turn。媽咪，我 U-turn 緊。應該出去市區，即係中嗰度。九龍即係代表市區，如果我冇記錯過。
好唔現實呢套，但係都做得最好㗎。既然嗰個小班20M 個站咧，都應該係有咁樣。咦？係喎。前面有冇巴士站啊？應該咧係啱啦，係咪一個 U-turn？國泰城，唔係呢度有巴士站，係國泰城，呢個九巴站嚟喎，睇清楚啲先。係啊，係九巴站嚟嘅。有咩九巴站？我唔知啊，你哋知唔知？呢個話喺留言度講。就咧，佢閂門嘅時候咧係普通地，係快啲嘅，但係呢度就仲誇張。如果普通嗰啲咧係呢個咧係3秒嘅，如果普通嗰啲係6秒嘅。嗱，如果幾啱，如果佢啱。幾時出去市區啊？即係咁，閂門咗，咁樣嘅。唔理啦，開咗先。
已經截咗個 mon。應該出中通道。OK， 對面有個牌，即係我哋係呢度收線。點決嘅以前。我哋嗰度係試嘢嘅地方，我就唔知點解會咁啦。即係53嘅巴士廣場元朗，荃灣年心廣場係元朗嗰邊啊嘛。東涌站，哦，仲以為個兜圈添。東涌站即係已經出咗去㗎啦，應該就去。好。其實 S52收幾多錢嘅？見唔到呢度？啊？呢度係？我記得呢個樓號。如果可以嘅話就快啲。東涌咧，應該東涌我之前上次去東涌嗰度食嘢咧，入 E36A 去咧都係要兜好耐。呢個喺呢條路。嗱，唔知啊 ，E36A 如果真係可以喺呢個係出嘅話，呢個。
點啊？呢度應該有個巴士站我要停嘅，係咪？我估到係未 show 出嚟啫。呢個係直入嗰度嘅，唔使要做瘋狂司機啊！俾啲司機嚟，佢就咁，嗰邊都係，邊係泥地嚟嘅喎。阿嫲，東涌咧多唔多咧掘頭路㗎？東涌多唔多掘頭路啊？但係我記得上次我搭80至90，我見到佢有2個掘頭路嘅喎。好多掘頭路㗎，東涌係一個島嚟㗎嘛。但係以前咧，東涌未發展之前咧，阿爺成日帶我啦，同埋阿叔叔同埋爸爸咧，每年初3咧就會去嗰度行下嘅。嗰陣時咧係一個好荒蕪嘅村嚟嘅咯，係一個好似漁村。係咪即係呢度係東村啊？OK，唔該晒嫲嫲。而家就開發咗，就變咗。嫲嫲，呢個係咪一個日東村巴士總站？應該係啦，日東我去過嘅日東。到咯。有個街市㗎嘛。係。原來總共要嘅時間就係算25分鐘。係25分鐘。上車先。咁呢條短片都完畢咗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